1.0視光嘅謝老闆都接受咗 Hoya 嘅邀請啦，去到廣州生產訂製鏡片嘅廠房。呢度嘅鏡片啦，都係嚟自經過專業工廠認證嘅來源啦，保證係正牌正貨。喺呢度配嘅眼鏡，你都可以完全放心啊，令你喺選擇上啦，唔需要擔心品質嘅問題。呢度嘅驗光師都係經過專業嘅培訓，有認可嘅資格證書。近期啦，仲跟住謝老闆啊，去到日本 Hoya 嘅工廠呢，接受專業嘅訓練啊，提升咗佢哋專業嘅技能同埋知識。這個就是完全就不用抬下來。很榮幸見到你。很榮幸見到你。屋企人最近呢想換副新嘅漸進眼鏡啊，今日呢我哋會嚟到大劇院站度配眼鏡，會同大家分享喺1.0視光書城站嘅分店配眼鏡嘅體驗。呢一間分店嘅位置都好方便啊，隔籬呢就係萬象城嘅3期。首先睇下呢一間分店嘅環境先，地方方面都好闊落啊，而且仲有提供好多款唔同嘅鏡框，都可以隨便試戴。呢一間分店仲有別於平日嘅眼鏡店啊，旁邊有個好舒適嘅休息區，陪屋企人或者朋友嚟配眼鏡，仲可以坐下按摩椅或者夾公仔。好啊，我哋先睇下呢邊啲鏡架先啦。我哋鋪頭咧而家有優惠活動嘅，我哋睇下呢度咧，牆上面同埋下面呢度咧，呢啲寫住0蚊嘅咧，400蚊以內嘅框咧，都係配鏡片送嘅，啲上幕牆都係。好，我哋呢度咧就有啲 Titanium 鏡架，呢啲 Titanium 嘅鏡架咧，我哋咧先賣59蚊，呢種 Titanium 咧就冇咁容易甩色啦，而且咧冇咁容易變形，如果變形嘅話都冇咁易全都可以容易幫你調翻嚟嘅呢種。跟住我哋而家配鏡活動咧，仲有咧，如果你配眼鏡咧，我哋會送副老花鏡或者太陽眼鏡2揀1嘅。啲套餐活動啦，而家如果想配明月啊，呢啲國產牌子，個明月啊、康愛達呢啲都係國內嘅上市公司嚟嘅。如果配明月套餐嘅話，1.56嘅話，呢啲單光0到300度、散光0到200度咧，就198蚊就有一副㗎啦。而且仲會送一個400蚊以內嘅鏡架。跟住想配啲防藍光啊或者變色啊呢啲都可以嘅，都有呢個可以選擇嘅，好似變色啊呢啲就變色防藍光都有嘅。如果咧，我哋而家咧仲有一個仲優惠嘅活動，就係豪雅嘅。而家我哋豪雅嘅1.50，跟住 S1 漸進都係單光0到300度，散光0到200度咧，而家就係199蚊特價活動，即係199就有一副進口牌子嘅漸進嘅。而家我哋鋪頭擴大咗咧，而家咧多咗呢啲奢侈品區啦，好似啲思樂啊、IC Bling 啊、Tom Ford 啊、廈門啊呢啲大牌子嘅話都有齊，可以過嚟試下。Bling 啊 ，IC Bling 嘅話呢啲鏡架咧就係冇螺絲設計嘅，整體咧都係好輕嘅。呢啲咧而且彈性好好，呢好多人都中意呢個牌子，呢個配鏡片咧都唔錯，好多人都用咗好耐，啲質量嘅話係可以值得放心冇問題。係，我哋兒童防控鏡片都有做嘅。而家咧，好似豪雅嘅呢個新樂學啦，呢個伊士路嘅星象控啦，同埋蔡司嘅呢個小樂園都有做。呢啲咧可以咧有效控制你近視加深有69%嘅。跟住咧，而家我哋都有折扣活動。而家我哋係打3.5折嘅，而且嘅話仲有半年嘅保險。如果半年內你嘅近視度數加深50度咧，都係可以免費更換一次嘅。而且過嚟我哋呢邊覆查咧都係免費嘅。呢一間分店可以選擇嘅鏡框種類非常之多啊，有好多唔同嘅款式，我哋一齊睇下有啲咩揀呢？
今日屋企人呢都想配副新嘅漸進眼鏡啊！配眼鏡第一個程序，首先呢會進行驗眼。你下巴擺喺度，額頭挨住，小心啊！額頭挨住，對眼望住前面，盡量唔好眨眼。而家呢個咧係幫你 check 同佢嘅，即係 check 兩個眼嘅距離嘅。咁係額頭貼喺度啦，鼻梁頂住呢度，跟住對手幫扶下部機。係啦，咁樣望住裏邊就可以噶啦嚇。驗完眼之後，就可以進入驗光房度再精準驗度數。係呢部咧係我哋而家嘅一個半自動驗眼儀啦，跟住咧佢呢部機咧係用手呢度操作嘅。而家咧即係操作咧，佢而家咧係可以咁樣擰一下就有25度，即係我哋好多時候咧個度數咧都要25度咁對比啊嘛。呢個咧就會方便，跟住更加簡單咁樣對你嘅度數進行校準嘅。睇翻個視力表啦，如果呢個咧1.0咧，即係可以達到1.0咧，就正常嘅視力嘅。我哋調下視力啊，都係要正常要 check 到1.0咁樣噶啦。跟住我哋如果呢個咧就係呢個散光表，散光表嘅話，如果係有睇到一條線或者幾條線咧，顏色特別黑啲嘅話，就代表你有散光嘅。跟住我哋出完有散光之後咧，呢個咧係蜂窩媒圖，跟住咧我哋會對比你用交叉圓柱鏡對比你嘅度數，即係我對比你嘅軸位啊同埋散光度數嘅。最後嘅話，我哋咧仲會幫你 check 個主力眼嘅。書城店呢一間分店，大部分嘅職員都係識講廣東話㗎，所以驗眼嘅過程同我屋企人溝通都非常之順利啊！呢間分店都引入咗多部嘅驗眼儀器，好似有蔡司專業驗眼儀器，亦都有日本豪雅 AI 智能測量鏡。嚟到最後嘅驗光步驟，首先就會用呢一部豪雅 AI 智能測量鏡，佢總共有6個嘅光感攝像頭啊，佢會自動掃到眼球嘅位置，而且有30秒嘅精準掃描，配搭翻人面智能 AI 算法，仲可以掃描到我哋嘅鏡框，無論係半框抑或係全框，都可以完全掃描得到㗎。利用最新嘅 AI 技術，就可以更加精準地測量到眼嘅瞳高、瞳距等等嘅數據。透過分析呢啲數據，就可以確保我哋配嘅漸進鏡更加精準啦。望住前面咁就可以噶啦。我哋而家開始咯。另外啊，呢度咧都有部蔡司驗眼嘅儀器啊，可以測量眼睛嘅瞳距等等嘅數據。測量出嚟嘅數據咧，都會顯示到佢嘅傾斜角啦、鏡面角、框闊、框高、瞳距嘅距離同埋瞳高，仲有鏡框嘅高度。到時咧，呢啲嘅數據啊，都會用嚟訂製翻個眼鏡，咁個舒適度咧就會更加高啦。而呢部機器咧，仲可以模擬到全視線鏡片唔同嘅變色效果啊，有多款顏色可以選擇啦，好似係灰色、啡色、綠色同藍色等等啊。紫外線越多呢，個鏡片就會變得越深色。揀好鏡框同埋驗眼之後，就可以挑選鏡片啦。鏡片呢都有好多唔同嘅品牌可以選擇啊，例如有豪雅、依視路同埋蔡司都有。我哋一齊聽下吳店長介紹唔同嘅套餐優惠啊！而家咧我就講下我哋而家有蔡司啦、豪雅啦、依視路啦呢幾個牌子咧，我哋都有折扣活動㗎。我哋同你睇下蔡司嘅折扣活動先。如果你近視度數唔高咧，想配副近視眼鏡或者配副老花鏡咧，可以選擇依視路嘅呢一個。譬如講我哋咧依視路咧，如果想配副近視眼鏡咧，我哋嗰啲驗片啊，即係庫存鏡片咧，而家咧就係打2.5折嘅，即係譬如呢個780蚊啦。跟住咧，我哋打2.5折，鏡片折完嘅話就195蚊，就可以配副近視啊或者老花咁樣嘅啦。如果你想配漸進咧，都係訂製鏡片啊嘛。我哋而家訂製鏡片嘅價錢咧係打3折嘅。即係如果話你想配一副依視路嘅萬里路舒適城 Max 啦，呢個咧漸進裏邊咧喺依視路漸進裏邊咧都係屬於中等級別嘅啦。就好似譬如呢個1298啦，1289，跟住嘅話我哋打3折嘅。而家折完就387蚊，都有一副依視路中等級別嘅一個漸進嘅。1.0視光仲有提供優秀嘅售後服務啊！如果配鏡嘅度數有問題，或者覺得戴得唔舒服呢，焦點唔對呢一啲問題，1個月內都可以免費嚟分店度更換㗎。如果係鏡片或者鏡架係因為非人為損壞嘅問題，都係半年內可以進行免費更換。
因為漸進鏡係需要進行特別嘅訂製，大概等10日左右呢，就可以嚟攞眼鏡啦。屋企人嚟攞眼鏡嘅時候，店員都會因應返佢佩戴眼鏡嘅習慣而幫佢作出調整，例如幫佢調到合適嘅鬆緊度。而且店員都好有耐性，會幫手試埋紫外光照射之後鏡片嘅變色效果。睇裙都好清喎，好好喎。睇遠咧又清喎，好喎。屋企人最後都好滿意今次嘅配眼鏡體驗啊！1.0視光而家喺全國都有多間嘅分店，現時喺深圳就有11間嘅分店。最後呢，會同大家分享返前往羅湖書城嘅交通方式。乘搭地鐵可以喺羅湖口岸出發，搭到去大劇院 F 出口只需要6分鐘嘅時間。首先可以乘搭1號線3個站去到大劇院站，然後去到大劇院站嘅 F 出口。之後喺地鐵站 F 出口可以跟我哋一齊乘搭電梯嚟到地面。地鐵站出口一出之後，可以向右手邊行，之後上樓梯。沿住呢一條書城商業街嘅樓梯繼續向上行，就會見到深圳書城啦。入到深圳書城嘅大堂之後，可以跟我哋一齊往左手邊，跟住一路向前行，見到往寫字樓嘅路牌，再向前行呢，就會到達電梯大堂啦。而1.0視光嘅分店係位於13樓。我哋今日條片就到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都想知道我哋頻道最新嘅資訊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